Hello，大家好，我哋嚟到第二節關於在家蒙特嘅內容啦。今次咧同大家先回顧一下，記唔記得我哋今次嘅 Montessori 系列有兩節啊？睇咗第一節未咧？第一節主要係關於一啲嘅概念啦，同埋喺蒙特梭利教育法呢個背後，其實個理念，希望大家都可以清晰咁樣知道佢個方向，同埋咧佢想表達嘅內容先。咁所以第一節嘅時候，我就同大家一齊從 Montessori 呢個教養角度去認識你嘅小朋友。究竟小朋友點解要咁做？點解要咁講？佢究竟係發生同埋經歷緊乜嘢嘅發展呢？好啦，咁今日呢一節就會重點講下環境同埋活動嘅特性。希望你喺屋企裏邊都真係有一啲地方你係可以確切咁樣推行落去屋企入邊，幫助小朋友唔同嘅發展喎。所以今節咧係更加實用性嘅。好啦，咁咧上節內容嘅時候，我哋就認識咗 Montessori 係邊一位啦，係咪啊？Dr. Montessori 亦都知道自己小朋友嘅特質，相信大家都認同啊，係咪啊？小朋友好似個海綿咁樣嘅，乜嘢都吸收得好快，但係同時間好嘅又學，唔好嘅又學，咁所以我哋都要好小心處理㗎，係咪？咁喺 Montessori 嘅好處入邊，我哋當然啦，每個教學法都有佢好處，同埋適合我哋自己屋企文化嘅一啲地方。咁所以聽咗唔同嘅理論教學法之後，都要其實因應翻自己實際嘅需要，去可能學習吸收，就唔好盲目咁跟從啊。理解小朋友點解咁中意 say no，點解會有 trouble to？哦，原來係佢哋有啲嘅特性，可能係佢哋好中意一啲重複性、有規律性嘅嘢。如果唔合佢心意，佢哋就會發敏疹。我哋平常人嘅角度就係唔合心意，但係多了解咗小朋友發展嘅特性，就會體諒佢哋多咗，而且亦都有更加多嘅方法去幫助佢哋啦。咁唔同呢啲嘅問題，我哋都學習緊一啲教養嘅目的點樣去配合。所以 Montessori 都係一種生活嘅方式同埋態度。咁今節頭先我都講啦，再仲講緊環境，環境係點樣可以俾小朋友真係學習自己照顧自己嘅。好啦，仲有就係 Montessori 成日用嘅，聽人講嘅都係用木啊、用瓦啊、用玻璃。咁點解咧？我有屋企用唔用到咧？第三，我會有一啲嘅示範，有啲嘅影片，有啲嘅分析同大家講嘅噃。最後就當然係好緊要嘅爸爸媽媽啦。爸爸媽媽嘅角色又係乜嘢咧？同你而家採取緊嘅一個方式又相唔相同？好，我哋一齊嚟先睇下環境嘅預備咯。一個環境入邊，我相信大家屋企都會有玩具俾小朋友玩嘅，係咪？咁玩具，你屋企有幾多份玩具啊？有幾多本圖書？小朋友，我當佢係可能12、13個月，而且識行識走嘅話，佢而家平時玩玩具係點玩嘅？係唔係都係抄晒出嚟，倒到成地都係？跟住有時又唔執，走咗去，執一半又走咗去啦，係咪咧？好，我哋嚟睇下咯。環境入邊，我相信大家咧都會有，最關心就係究竟我擺幾多份玩具出嚟？我擺啲咩玩具出嚟？玩具呀，係俾小朋友玩嘅。咁呢啲玩具係平時我好想佢自己單獨玩嘅。嗱，首先講下個整潔度先。咁整潔度即係擺得整唔整齊，同個數量又有冇關呢？同小朋友嘅影響又係啲乜嘢啦？其實就咁驟眼呢個嘅字去睇，我相信你都會同意，都估到係啦。太多玩具立立亂，係咪啊？好似呢個畫面咁。如果你去到一間幼稚園，佢個課室係咁，你玩嘅意欲其實可能都冇咁大喎，而且小朋友認定呢個地方就係咁噶啦，係可以咁樣，咁佢咪其實好難會培養到一個整潔同埋會去收拾嘅習慣咯，係咪啊？但係如果個課室我本身有一個開放性嘅櫃，擺咗一啲玩具喺度，分量唔係多㗎，1份、2份、3份、4份，可能當呢度再有5份、6份左右啦，係咪啊？我哋當然都要跟翻小朋友月齡去放翻一啲相似嘅玩具，係啦。咁但係如果佢放喺好似頭先嗰張相咁亂嘅時候，都唔知點玩啊，係咪啊？可能係玩一陣好開心嘅，但係永遠都係亂糟糟啦。而呢一度你睇下，其實除咗放得整齊，小朋友一目了然可以容易攞到放過嚟張台嗰度去玩，而且佢亦都會有一啲嘅用具俾小朋友，係咪？所以我哋其實整潔都好緊要喎，因為係俾小朋友學緊，佢哋都要有個責任感，玩完要去收拾，而且我哋係有適當個空間位置，佢知道玩完1份要擺1份。
珍惜嘅物品嘅，唔係亂嚟，唔係唔見咗就算啦，係咪啊？有時真係好似 puzzle 咁，你砌到最後一塊，如果唔見咗成份嗰個完整性唔喺度，你都唔想去砌啦。所以其實環境如果係整潔、一目了然嘅，小朋友佢嘅責任感、自律、規則嘅意識都會建立。真係㗎嘛？係咪啊？你去到個商鋪，你去行街買嘢嘅時候，如果你見到嗰個地方係整整齊齊，你都會好小心翼翼去睇完佢啲嘢擺翻好啦。你都唔會隨手劈，係咪？咁所以係個意識喎，有冇個 awareness 喺度？同埋當然，其實有適當佢中意玩嘅玩具放喺度已經足夠。如果其實我哋有時一大箱擺喺度，翻箱籠底咁去玩，真係倒晒出嚟玩一陣，好多時就走咗去啦個小朋友，係咪啊？咁樣其實佢個專注力都容易受影響啊，因為佢唔係真係集中玩緊呢樣，玩下呢樣，玩下嗰樣。咁所以其實一個整潔嘅環境，我相信大家都認同，對小朋友正面嘅成長係有一個正增長啦，係咪啊？又可以提升佢哋真係玩嘅時候，因為專注緊嗰份玩具，佢哋嘅自主性同創意都會有協助提升同激發。嗱，你睇下，其實老實講，大啲影片呢一個小朋友，佢乖極，佢都有執玩具，係啦。但係其實對我嚟講都真係比較多玩具啦。如果可以嘅話，其實我哋反而應該係啲櫃門，你諗下，如果遮晒佢嘅，係咪啊？遮晒佢，有個櫃門，上面又減散翻一啲玩具啦，唔好擺咁多。或者我真係要玩嘅時候，先至 display 幾份出嚟。咁小朋友真係玩嘅時候，會比較有一個清楚啲、明確啲嘅焦點啦，冇咁容易分心喎。因為佢哋10多個月齡嘅小朋友真係好容易玩下呢樣，玩下嗰樣。其實縱使媽媽幫佢分晒類擺都好啦，其實如果唔係有大人去街住佢，佢哋做唔到㗎，可係咪啊？咁但係佢肯幫你收拾都已經好好嘅。但係你諗下係咪啊？收拾幾份之後，咪走咗去咯，因為真係太多啦嘛，佢都唔想執咯。同埋執完都係一大堆，下次想玩下邊啲嘢，又係要倒出嚟喎。所以有時候究竟玩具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咧？係咪真係份份都玩得晒？又有冇價值係需要咁多㗎？需要定係想要咧？喺蒙特梭利教學法入邊，特別有強調環境就係第三個老師。因為即係係啦，係第三個老師嚟㗎。環境裏邊，如果我哋創設得好嘅話，我哋嘅 setting 好嘅話，其實俾小朋友係一個內在嘅驅動力，佢哋自己去玩啦，自己去執啦，自己去擺翻好啦，佢個責任、佢個美觀、佢嗰個秩序感都會做得好喎，佢個獨立性係咪啊？對環境、自律等等。所以其實我哋喺環境入邊知個 orders，知個 rules 係啲乜嘢。其實呢一個都係我哋喺一個社區入邊，係咪啊？我哋與人相處一個小社會入邊，其實我哋慢慢發展緊。啊，我哋平時可能行街嘅時候，如果你嗰條街、你個公園滿地都係垃圾嘅，你都接受唔到啦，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公民嘅責任嚟嘅喎。我哋大家係慢慢咁由他律發展到自律，都係初初由人哋外界幫緊我哋。環境啦，成人去引導小朋友，跟住小朋友大咗啦，先會識得自律去遵守呢一啲嘅規則同埋行為。咁而 Montessori 佢精要嘅地方，你見到啦，就係佢擺得好整齊嘅顏色啦、形狀啦、物件睇落去好和諧、好舒服嘅、好 match 嘅，唔會覺得岩岩巉巉唔襯啊咁樣嘅。係啦，簡單啲嚟講，即係好襯咁嘅一 set 嘅。有一個秩序，佢用嘅時候，你見得出佢個 order 係啲乜嘢？等陣間有啲咧示範影片嘅時候，或者我親身示範就可以俾你知道咩叫做一個秩序喺度。係你一睇嗰啲嘅用品用具，你就知應該個 step 係要點做㗎啦。咁所以環境建設出嚟嗰一種嘅和諧一致性，係好能夠推動小朋友有一個自律同埋秩序感喺度。另一方面，最緊要嘅就係小朋友係咪適合佢個轉啦？係咪佢個高度啦？係咪佢容易攞到啲嘢啦？係咪啊？同埋佢係咪有得自己去操控、操弄，真係玩到㗎啦？好，嗱，你可以睇下，其實呢啲圖畫咧係我精心細選想去再講㗎。因為你睇下，因為嗱頭先嗰啲，你可能會覺得 Montessori 係一份份嘅一啲叫做日常生活教育 practical life 嘅嘢，我屋企唔做到喎，我唔會真係一 set set 好似倒豆啊餐具咁俾佢用。但係嗱，例如好簡單嘅例子，講緊玩具先啦。可能我一啲嘅 LEGO 擺晒呢個籃嘅，一啲球類或者係毛公仔就擺喺呢個籃嘅，其餘一啲一份份大嘅玩具我擺喺度，真係大概4份左右，係咪？呢個其實都已經係 constructive toys，我可以同佢多建構嘅。呢個我可以同佢講故仔嘅時候攬住，或者係男孩子中意玩波攞嚟掉嘅，咁我每一次就可以移動翻呢個籃擺喺個櫃旁邊，佢想掉波嘅時候就教佢掉翻落呢個籃度，等等。
上面可能就係其他一啲嘅電子一啲嘅小玩具啦，係咪？撳撳撳轉轉轉，或者係入豬仔錢罌等等。所以其實真係唔需要多，反而你要 rotate 下一啲玩具。呢一個咧，我想幫大家 modify 翻，知喺屋企可以點做。咁樣所以小朋友又會有先新鮮感，咁大人當然你就要做一個好好嘅觀察者啦。平時睇到佢中意玩邊啲，唔中意玩邊啲，有時有啲悶咯喎，係咪要幫佢換出嚟啊？佢悶咗，或者有時有啲佢太簡單啦，係咪開始要俾啲難度佢啦？嗱，好多時大家都有書架喺屋企，係咪啊？又係問我大概擺幾多本書啦？我當你擺10本8本，係咪啊？10本8本都 OK 啦。如果睇下你書架有幾大啦，咁擺落去嘅時候，嗱，你自己就要因應咯喎。你嗰係布書架定係木書架？因為木書架可能大啲、位啲、重啲，咁但係就襟正啲喎。布有時有啲咧就好快個布會掉落嚟，係咪？小朋友一擺落去就跌翻本書啦，咁都有挫敗感。咁呢個就衡量翻自己屋企嘅實際情況啦。而擺落去嘅書究竟個大小，因為佢哋越細，我哋通常鼓勵用硬皮書噶嘛，係咪啊？冇咁容易搣爛嘅。咁但係本書放落去，如果係木嘅話，佢有嗰個闊度噶嘛，你放唔放到，插唔插到㗎？會唔會太細本又嘟咁跌咗落去喺個板裏邊又掹都掹唔到出嚟？太大本啊，又太厚，插極都插唔到，插爛晒嘅。所以我哋有時候都要自己去睇下。如果真係太大本，我咪整翻個可能個書嘅 book stand 喺度咯，棟1兩本喺度啦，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就真係要好睇大家買翻嚟嘅嘢，你應該要有冇好好咁善用，或者好好咁調節。嗱，呢套台凳咧，我假設你都會有台凳啦。咁其實好多時小朋友坐穩啦，我以前小朋友坐穩，我都經常同家長分享嘅喺啲唔同嘅講座入邊，我都已經俾我小朋友咁樣去坐台凳，都真係木嚟嘅，我嗰套又係。其實但係當然我嗰陣時嗰張凳仔係特別訂做就係矮啲嘅，原因係佢哋細嘅小朋友盡可能都俾佢掂到地嘅隻腳仔，如果咪揾張凳仔啊箍筍晾住佢，因為就好似我哋坐吧台咁啊，如果佢隻腳吊吊揈下揈下揈下。佢其實喺度坐得唔耐噶，唔穩嘅，佢會想喐想走噶，係咪啊？唔專心噶。但係我哋腳踏實地嘅，咁就更加好啦。呢張台就好多家長話，有時我同佢睇圖書咧，玩玩具咧，佢就走鬼咗去嘅，唔睇嘅，唔玩嘅，都唔坐得耐嘅。咁我張台究竟係擺喺 Playmax 隔離啊，定係面對住個牆壁啊？我以前自己嗰個 setting 咧，類似有少少呢幅圖畫咁。我係將呢套台凳咧擺咗個書櫃隔離嘅，但係跟住我呢度係一埲牆嚟嘅，係啦。然後我就好似普遍嘅家庭咁啦，都係電視機與 sofa 中間個 Playmat 嗰度有啲玩具啦。咁通常個電視已經冇開啊，電視櫃又變咗做玩具櫃㗎，係咪？我都係咁樣。咁然後所以其實我個空間就係佢會係一個靜態區，我會有分一個可能好似呢個叫靜態嘅 area，同埋一個喺電視機嗰邊嘅 Playmat 就一個動態啲可以玩玩具嘅。不過老實講，有時我睇書，我都真係中意攬住阿女女喺床度啊，或者係挨住 sofa 咁講。呢張台咧，我係靠近廚房門口嗰邊，我反而係俾佢會喺度做一啲搽麵包啊、榨橙汁啊，或者有時佢隔離仲有一盆大嘅植物嘅，我嗰陣時有棵葉喺度，咁佢就會喺度咧有個海綿有啲水，佢可以幫我點點，咁就可以幫我抹下葉咁樣。咁所以喺嗰張台仔咧，俾佢嘅作用，我好多時係做一啲靜態活動，但係靜態得嚟係佢有步驟性，而佢小朋友 handle 到。係啦，咁所以我就好鼓勵到佢係能夠喺嗰張台度做，或者做啲 art 嘅活動，佢都係喺嗰張台度做嘅。咁樣相對地，佢就會習慣知有啲靜態活動係會喺嗰張台度，而佢亦都 enjoy 投入去做。咁久而久之，所以有時我玩 puzzle 嗰啲，就咁拼板喺嗰張台度玩一陣啦。因為老實講，拼板真係拼到就係拼完嘅啦嘛，所以唔耐嘅對佢哋嚟講係啦。如果佢一旦識拼嘅時候，咁所以就睇翻佢個月齡啦。睇翻佢一啲嘅能力，有冇啲靜態多步驟或者一啲簡單步驟嘅，慢慢可以驅使佢哋乖乖地咁樣坐喺呢個台凳側彎，做一啲桌面嘅活動啊。咁呢個都可以幫助佢哋發展嘅專注力啊。嗱，所以講開頭先環境準備就可以提供到呢啲啦。咦，咁點解我有呢兩個人嘅咧？呢兩個人都係做咩㗎？因為小朋友佢哋細都好，佢哋好中意模仿大人嘅行為，尤其是扮下做家務咁樣，係咪啊？咁所以其實我亦都會嗰陣時咧，喺一啲嘅櫃門啊，整咗啲 3M 嗰啲勾咧，掛一啲毛巾啊，有啲圈圈嘅位置，俾佢幫手掛上去，幫我手抹台啊。有啲小朋友 size 嘅一啲嘅用具啦，俾佢幫我手做清潔、掃下地啊，咁樣抹下嘢，佢哋都會好 enjoy 去做。你會見到 Montessori 好多都好日常生活，係啦，好似好提升到佢嘅獨立性同埋一啲嘅自理能力。咁但係認知咪冇咯，我認知咪唔夠咯。嗱，記住。10幾個月嘅小朋友，咁細嘅月齡，其實佢始終都係需要透過親身操作，透過實物觸摸，佢先至會發展到佢嘅認知，然後你先至可以究竟界別到佢係識定唔識嗰樣嘢。因為如果你有好多時候，我哋問佢，或者係俾一啲嘅拼板拼圖佢，或者叫佢指讀，
佢對佢嚟講係平面啊，佢好多時冇興趣或者係唔能夠，所以我哋有時都要 back to 翻去一啲實物或者係具體操作，你先至可以俾佢獲得到呢一個嘅經驗與認知。認知從來都係從實物而嚟先會變圖像，係咪？咁起碼你知佢真係識，你先至去翻到你真係有同佢 reading time 嘅時候，先至再補充講，等佢可以轉化知道哦實物與圖像嘅關係，唔好令到佢或者你自己有壓力。咦？點解佢唔肯指認個圖畫啊？點解佢唔肯講啊？你先從咗日常生活知道佢究竟識唔識，你提供嗰個俾佢學習嘅經驗多唔多先，好唔好？係啦，咁講咗環境。因為你諗下喎，如果啲環境全部都啱佢 size，啱佢發展能力嘅，係咪啊？咁佢哋就有自己可以去幫自己嘅能力，咁佢個獨立性、自理能力就真係會提高㗎啦。好似頭先我嗰張台凳咁，我更加喜歡用木台、木凳或者膠台、膠凳都好啦，係佢自己出入到。我大嘅時候，我女女就真係冇呢一個 high chair 咁框住佢㗎啦，因為佢自己可以出入到嘅時候，佢亦都學緊個 table manner，點樣拉凳，點樣坐低，點樣拍凳。如果成日都大咗啦，10多個月，我仲係用 high chair 去坐嘅時候，佢會習慣踩咗落張凳度，跟住先坐落去噶。咁我哋大正常係咪啊？正常我哋去坐一張凳，你都唔會踩落去再坐落去噶嘛？係咪啊？嚟緊你有 M 班 K 班 interview，你都唔想見到佢到時候呢個畫面，連凳都唔識坐噶，係咪？咁但係你話佢唔喜歡食嘢喎，會走咗去，我想困住佢喎。呢個嗱就亦都好睇每個小朋友嘅狀況啦。可能佢反而係喜歡自己揸住食嘅，又或者佢喜歡自己嘗試幫手預備嘅食物，係咪啊？即係好似我哋咁，人哋煮俾你嘅，永遠啊我飽唔食啦，但係你自己一手一腳由買到預備到煮，食埋啦，嚟得唔容易嘅，好珍貴㗎，係咪啊？你特別煮係特別好味㗎嘛，咁有冇啲地方可以俾小朋友參與咧？咁樣去幫手喎，去調節，係啦，有啲衣櫃仔如果好矮好細嘅，佢係咪可以幫手打開，自己攞去想着嗰件衫，學習嘗試下着？佢自己出門口之前有冇啲矮小嘅鏡，朝頭早俾佢刷牙又好啊，梳頭又好啊，佢可以自己望到自己嘅形象喎，因為開始大個，佢亦都緊張自己嘅形象嘅喎，係咪？頭先我所講啦，係咪佢可以幫手啊？佢只係得12、13個月，但係你可以俾佢嘗試，譬如搣雞蛋、搣香蕉，大啲嘅時候可以幫手榨橙汁，或者我頭先話小朋友幫手抹下葉啊、刮下玻璃啊等等，有啲工具，有啲嘅家具。有啲嘅用品或者係活動，其實都可以俾佢幫下手噶咯喎。洗碟唔係嘛？當然啦，之後我哋要自己再洗啦。但係佢哋都好開心，係咪？可能有一兩隻嘅，有啲 BB 洗潔精噶嘛，你可以俾佢嘗試幫手咧洗下一兩隻喎。佢自己嗰張床仔瞓覺嘅時候，又係唔係佢可以自己上床落到床咧？當佢已經有移動性嘅能力，你知道佢係安全之下去進行㗎，全部呢啲活動都。咁但係如果我哋有呢個機會，有呢個空間係俾小朋友自己嚟嘅，咁當然啦，佢哋咧個獨立係咪啊，同埋自理一定發展得好好多。我哋成日都會好強調，希望小朋友大肌肉 gross motor，識行識走識爬，係咪？跟住又希望佢哋嘅 fine motor skill 會精細嘅能力。你諗下，其實咁多各種嘅活動，咪不停咁發展緊咯，唔使特別去做啲咩玩具嘅訓練添啦，係咪啊？所以咧，其實我哋融合喺日常生活裏邊，點解我自己照顧我兩個小朋友嘅經歷都好啦，佢哋相差5年半，一個係年尾嘅小朋友，一個係年中嘅小朋友，但係我都有採取一個 practical life 喺日常生活俾個小朋友去進行，相對地佢哋啲 fine motor skill 又真係唔錯㗎喎。咁所以我哋睇下啦，再仔細啲，知道個環境大概係咁樣嘅格局之後，咁有啲咩嘅用料啊、用具，我哋可以提供俾小朋友咧。嗱，坊間平時你聽到同埋所認識嘅，冇錯係啱嘅，木啦、瓦啦、鋁啦等等，冇錯啦，都係一啲甚至乎玻璃啊，係啦，我哋都會提供俾小朋友。原因係細嘅小朋友特別需要一啲感官嘅刺激，係咪啊？感官刺激，我哋成日都 five senses 係啦，但係有時我哋特別可以留意，譬如係溫覺，即係個溫度啊，佢嗰一啲嘅或者觸覺，觸覺唔係淨係鞋雜雜滑嘟嘟，仲有佢個重量，呢啲好多時係膠嘅或者塑膠類粒，好難俾到嘅嘢。塑膠類咪通常冇啊，咪冇乜溫度啊，係咪？重量都係輕飄飄咁樣啦。有重量其實佢要轉動手腕嘅力先會用得多啲，有溫度嘅時候佢先感受到嗰個物品。以前亦都咧，我喺講座入邊，Montessori 講座，我都有分享過啦。當你真係要選購一啲玻璃，可能你覺得，我想俾小朋友嘗試用，大家屋企人都認同，照顧上面我哋都配合到，留意到小朋友嘅安全嘅，嗱呢啲係首要條件啦吓，唔好盲目跟從啊吓。你覺得屋企裏邊你真係可以配合做到先會咁做嘅。咁跟住之後，你選購嘅時候都要留意係揀一啲真係比較厚身嘅玻璃，唔容易打爛嘅，即使係打爛咗。
都係可以完整呢一塊塊，唔會太多碎片嘅，因為都真係驚整親小朋友，係咪？嗰次我記得我喺講座都有分享過，以前我喺 Montessori School 工作嘅時候，小朋友真係打爛嘅時候，我哋都係會有另一個大人陪住佢睇另一個大人係點樣清潔，掃走晒啲玻璃啦，清潔咗地下之後再吸塵，吸完塵再用雙面膠紙慢慢黐翻晒個地下，俾佢知道個結果。係啊，打爛咗就冇啦。而且點解要咁樣退後啊？小朋友驚吉親會流血。佢哋係要知個結果，所以下一次攞嘅時候，又可能單手吊揈啊。到下一次我驚打爛，我先至會雙手。呢個係真係就好似我哋而家做大人，你經歷咗好多嘢，你先知有啲事情係要點樣更加小心去處理。經歷過係比可能就咁講嚟得更加一個好強烈嘅印象同埋一個嘅體驗，佢哋先至有嗰個嘅認知喺上邊，好過我哋講好多好多次，係咪？咁所以 Montessori 就好着重俾一啲自然真實嘅素材小朋友去做嘅。好啦，講下佢啲活動嘅特性之後，就會有啲示範俾大家睇喎。Montessori 咧，其實佢有啲唔同嘅教具啦。之前大家都有大概可能聽過，就係如果喺日常生活上面嘅教具，我哋有嗰啲叫做衣飾框啊，教小朋友生活自理點樣去扣鈕啊、魔術貼、拉拉鏈。咁但係有啲咧係佢唔係真係 Dr. Montessori 自己發明嘅。有啲咧係嚟借用佢呢一個教學法嘅概念，攞佢呢個基於佢呢個嘅教學法，然後所設計嘅。例如好似呢個叫做 ball drop box，係啦，呢一個入個波波落去碌出嚟嘅玩具啦。你會覺得好似好無聊咁，不停放、不停碌、不停放、不停碌，但係又唔好話喎。咁細個小朋友係真係中意咁做，而且佢哋都要需要學習咁做，因為好多時細嘅月齡嘅小朋友係咪？細嘅月齡嘅小朋友應該係8個月呢度。細月齡嘅小朋友好多時佢哋係識開始爪握一啲嘢，係咪？但係即係好似譬如佢攞星星餅、波波米擺落口咁，係咪識爪？五指爪又好，前三指又好，但係好多時唔識放啊，放唔到就或者咁樣握啊，係咪啊？佢哋未放到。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活動，教緊佢點樣攞放攞放，而且佢因為就係單一性，蒙特梭利嘅玩具好多時就係因為佢嘅設計單一，小朋友就會好投入集中咁做，亦都喺度揾緊佢。哦，呢一個係一個結果嚟嘅，攞起擺落個窿，波就會碌出嚟。係啊，以前喺 Montessori School 又真係見到細月齡嘅小朋友好中意玩嘅喎，每日翻嚟都玩一陣佢嘅喎。佢無論係練習緊佢小手機又好，去理解緊佢呢個波嘅運作過程都好，佢其實都會讓小朋友着迷嘅噃，就係夠簡單，所以可以特別 train up 到一啲 skill 出嚟。嗱，再大啲啦，呢個玩到悶啦喎，再大啲，好多時你咪見我哋會有呢個嘅 coin box 嘅。我哋可能係喺一啲玩具店裏邊，你都見有類似嘅啊，嗰啲仲好玩啦，五顏六色，又有埋音樂，兩樣我都有玩嘅。老實講，因為嗰個可能就係有聲音啦，有啲顏色啦，係咪啊？嗰個好多時有啲幼稚園啊都會有嗰份玩具，入豬仔錢罌嗰個咧。但係我自己亦都好中意呢個，兩個有啲唔同啦。嗰個就有啲聲音嘅吸引，顏色嘅吸引，係咪啊？但係呢個咧，我會佢有埋其他啲概念喺度，物件恆存啊，即係嗰個樣嘢跌咗落去，去咗邊？喺唔喺度？而且 Montessori 呢一方面，佢個教育法嘅理念設計出嚟嘅玩具有一種特質，就係有個錯誤控制，佢可以自己去 fix 翻自己。咩意思咧？其實你因為見到佢入落去時候，首先好似好簡單啦，入落去拉出嚟攞翻個 coins 係咪啊？不過但好得意喎，我見啲小朋友初玩嘅時候，佢哋係拉咗嗰個櫃桶出嚟，就唔係好知道要放翻落去㗎。佢哋又會再擺多個 coins 落去，就見咚跌咗出嚟喎。有時候佢哋未係好知個步驟，原來應該係一放落去，二拉出嚟，三攞翻個 coins，四放翻櫃桶，先至再回復到一嘅步驟。佢哋經常性小朋友就會留咗呢個第四個步驟，放翻個櫃桶落去。呢一個其實都涉及到佢一個嘅邏輯啦、解難嘅能力，係咪？因果關係嘅就係嗰一個。咁所以好多時其實唔使心急，呢啲位置做家長我哋嘅時候，我哋可以先望下小朋友，佢哋好多時初時就會點啊？放咗個 coin 上去，然後發現咦跌嘅，唔跌到落呢個兜，咦個兜仲喺我個手喎，或者仲喺個地下地墊個 mat 度或者喺台度，佢哋先至放落去。但係放落去個刻，因為個 coin 已經跌咗落去個空位啦嘛，頂住，哎呀唔擺到嘅，咁呢個時候所以小朋友就好得意，佢就會攞翻出嚟先又擺啦。但有時可能又擺唔晒，又再抌落去，咦又頂住，點解同埋唔見咗個 coin？佢哋會不停嘗試啊，不停嘗試，而揾到最後嗰個嘅步驟，佢先至知原來1、2、3、4係點做，係啦。咁所以有時候我哋唔使心急，你可以俾佢自己試下先。
因為相對嚟講，如果你即時示範，有時其實佢都未必明㗎，佢哋要自己經歷，自己去摸熟翻嚟。你話，唉，但係特登買份咁嘅玩具喺度玩一排就唔玩啊，咁樣又大咗，可能之後佢有冇興趣？所以有時我哋可以利用自己啲家居用品去變化去做。我之前都試過用奶粉罐啦，我亦都自己啦，嗱呢幅相我就係網上揾翻嚟嘅。但係我自己喺屋企咧，我都試過揾一個曲奇餅罐，我見佢個膠嘅質地幾好，嗰個蓋嘅位置我界咗一條坑出嚟，我會再摸下周邊刮唔刮手㗎吓。然後跟住同埋我自己再另外預備一啲雙配，可能另一啲玩具咩都好啦。咁原來啱啱好 fit 落到佢嘅，咁就俾佢哋去玩咯。所以其實都當然你可以自製，係啦。咁但係呢個咧，可能亦都係就咁放落去，放落去，哦，佢就要打開個蓋先攞到啦。咁當然同呢個櫃桶有少少唔同，不過唔同嘅用品而設計出嚟，相類似嘅，你諗下佢啲技巧都有啲唔同。可能下一次我變成擺雪條滾，係咪啊？都可以喎。又或者係打橫插嘅，又得啫。咁所以其實小朋友要做一啲嘅小肌肉，或者係一嘅因果關係嘅用品，你就可以參考呢一類型啦。咁所以頭先你見到嗰兩份玩具，同埋講完 Montessori 嘅特性，你就會見到佢嘅教具好多時係孤立性同單一，即係淨係得一種咯，冇乜變化。但係其實正正就係因為佢冇乜變化，佢其實俾小朋友嗰個嘅自我嘅一個去 correction 啊，佢容易啲揾到嗰個嘅辦法，係咪？同埋冇咁多其他嘅嘢干擾佢。如果可能嗰份玩具好似碌波波咁，我有好多個波波嘅，咁跟住就會變咗比較 messy 一啲啦。可能佢碌到周圍係啦，佢又會變咗爆拋波啦，碌去其他地方啦，同埋得一粒波就係嗰一粒啦。我碌遠咗就要自己執翻，我碌遠咗唔見咗就係冇噶啦。我要更加珍惜佢咯喎。所以有時候個量未必真係需要多。而當然啦，我哋都可以睇住就係小朋友點玩嗰份玩具，睇下究竟佢調節到未，佢吞唔吞到自己，佢自己又有冇能夠做到唔同嘅嘗試或者解難。呢個就係講緊碌波波嗰個狀況啦，一個斜板碌佢咁。所以有時候我哋記得唔使過早去干預小朋友，你可以玩俾佢睇，玩完之後到佢嘗試去發現其他新嘅問題或者玩法，由佢自己去嘗試解決先，好冇？好啦，而家我有啲實例分享俾大家睇下，日常嘅生活上邊小朋友仲有啲咩可以做。頭先我話細嘅小朋友，你想鼓勵佢喺台面嗰度做一啲工作，你可以俾佢試下係自己搣蛋殼啊、搣雞蛋啊，係咪啊？玩下呢類型嘅玩具，等佢都可以咧多啲發展唔同嘅小手機或者解難能力。仲有一啲，如果你小朋友都開始大少少咯，Practical Life 裏邊有好多好好玩嘅嘢，幫助小朋友，無論係一啲嘅數概語言啦、手眼協調、集中力、獨立性同埋秩序感都非常好。嗱，頭先我有提及過咩叫衣飾框，衣飾框就係呢一類啦，照顧自己嘅，所以佢直情咧就做咗一啲嘅框架出嚟係木嘅，中間就有啲布咁樣，咁可能小朋友就學緊扣鈕啊，或者學緊另一份就係拉拉鏈啊、魔術貼咁樣。呢啲真係係 Montessori 咧，佢個著作入邊嘅時候，佢有提出嚟有啲咩類型嘅活動可以做。除此之外，小朋友日常嘅環境啦，係咪啊？原來社交禮儀啦、動作呢方面就講手眼協調、小手機嗰啲，呢啲都好幫助到小朋友日後我哋無論係講緊一個嘅佢嘅人嘅 soft skill，定係講緊佢一啲嘅動作，我哋咧幫助佢哋第日後寫字有運筆嘅能力，都咧其實有幫助。所以 practical life 咧其實真係唔錯喎，大家可以喺屋企嘗試推行。首先可以加橙汁咁。嗱，我先講講步驟係點做，然後我會做俾大家睇，跟住之後咧，亦都會就有個分析話俾大家聽咧，大概有啲咩要留意，好唔好啊？好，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有啲咩要準備先咯喎。環境方面咁當然啦，我哋要先有切咗嘅橙啦，跟住我哋仲要有個榨汁器，係啦，用翻傳統嗰啲㗎，有個托盤去着翻條小圍裙，仲要有條毛巾仔，因為萬一咧污糟濕咗佢都可以抹等等啦。預備晒好呢啲嘢之後咧，其實佢個動作你就見到啦，放翻落去揸橙汁去扭動佢嘅，跟住就倒落個杯仔度，或者可以咧倒落其實一個壺度先，教佢倒完落個壺，再倒落個杯飲。因為咁樣做咧，亦都係佢可以有時候同人分享嘅話咧，就更加容易啦。倒咗落個壺先倒落個杯，呢啲係更加多嘅程序，佢都學習緊個耐性㗎。嗱，而家咧我就預備同大家示範一下點樣去揸橙汁嗱，好冇？好，咁而家鏡頭畫面一轉，就嚟到就好似我頭先所提嘅，需要有個用具咯喎。有托盤嘅原因就係萬一倒瀉咗，都仍然喺個盤度，我哋容易啲清潔啊吓。咁好啦，咁我哋其實就係俾小朋友，佢哋就算細都好啦。嗱，唔好意思，我今日個橙原來唔係好 juicy 啊，所以你發現咧唔係好揸到好多橙汁出嚟，但係個步驟係咁做。咁你會見到其實小朋友咧，如果細嘅話，10多個月齡，其實佢哋真係未必揸到出嚟嘅。咁唔緊要，我哋可以同佢一齊揸㗎。
尤其是或者揸到最後嘅時候就俾佢捏。嗱，咁其實我哋應該放落去啦，咁跟住之後就扭動佢啦。哇，呢個真係冇執喎。係嗱，梗係我哋大人，所以其實可以同佢一齊捏。其實捏到咁上下咧，佢軟腍腍咗，小朋友就會容易捏到。你諗下一個五指爪幾需要力度係咪啊？轉，扭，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俾佢放翻喺旁邊嘅碟。咁正常地係嗱，佢有兩個選擇，佢可以咧倒落嚟。如果仲細啲嘅小朋友，佢耐性冇咁強嘅，佢容易心急想飲，咁我哋就教佢倒落個杯仔度。但係如果佢係咧可以有多少少耐性，多少少步驟，就倒落個壺度，倒完落個壺先請佢咧倒落個杯。嗱，咁樣我哋就倒落去啦，係咪啊？好自然佢會用雙手嘅，因為單手佢哋會攞唔穩嘅，用雙手有一個咧椅柄俾佢揸住。倒完啦，跟住咧，然之後就可以俾小朋友扶住個杯，另一個有耳仔。所以點解好多時你見到 Montessori 嘅一啲嘅用具都係會有耳柄啊？因為小朋友其實咁樣抓住，俾佢揸住個杯更加穩陣喎。揸住嗱，所以有啲重量啦，係咪啊？佢哋要提升自己啦，真係要咁樣轉動倒落去，跟住咧先至可以再兩隻手揸住飲。所以好多時我哋學飲水或者飲嘢，我自己就冇用過嗰一種防漏杯俾小朋友，我會選擇用呢啲小細嘅杯咧。其實小朋友佢哋去飲嘅時候就啱啱好咯，一口一啖咁係咪啊？佢哋唔需要真係舉杯舉到好高先飲到，因為有時啲杯太深係咪啊？舉到好高先飲嘅時候又容易漏瀉喎。我倒太少佢又飲唔到，但係所以呢啲反而細細隻杯咧，俾小朋友去揸去飲個幅度啊，傾斜倒嘅幅度就更加容易啦。咁呢條毛巾仔咧，咁當然你可以整濕咗佢，俾佢抹翻啲嘢，或者係抹翻隻手仔。咁最後亦都係請小朋友可以將咧用完嘅橙就掉翻落垃圾桶啦，咁樣做。咁呢個咧就係榨橙汁嘅程序啦。好，我哋咧翻嚟呢一度啦。頭先睇完我去榨橙汁之後，大家可以好明確見到，其實榨橙汁呢個活動，我特別去介紹，原因就係因為你睇下佢有佢個氣味，佢個顏色，佢嗰種氣味攻上嚟嘅時候，嗰種酸甜嘅味道，小朋友一定係興趣大增。喺呢一個活動裏邊，小朋友要幫手倒嗰個嘅果汁落個壺或者杯度，倒瀉咗啦，就抹咯，係咪啊？同埋而且佢最直接嘅目的，顯而易見就係佢有得飲嗰杯喎，係咪啊？生理需求又好，成就感又好，係好大嘅滿足感嚟。而且佢鍛鍊佢嘅手嘅力度係咪揸落去要轉？可能我哋有時玩具啊、玩遊戲會做，但係冇嚟得咁有一個興致興趣咁主動。所以咧，呢一啲真係好直接咁幫到小朋友發展緊佢嘅手部嘅能力。間接目的亦都係好顯然易見，佢哋一定要遵循住一個特定嘅先後次序，榨啦、倒啦，你可以俾佢洗埋個杯，啷下去係咪啊？冇得變嘅，呢個冇變化嘅，佢一定係有咁嘅步驟。而且因為有經歷過呢個咁深刻嘅經驗、咁開心嘅經驗，其實到你俾翻圖書去睇嘅時候，佢下一次可能唔使指認俾你睇嘅，唔使你再問佢，佢自己見到就會話汁橙汁 orange juice 係咪啊？好酸嘅，佢因為有回憶啊，佢有經歷啊，所以當佢見到嗰幅圖畫時候，佢更加多分享咯。有經歷，你即係正如我哋去完旅行，你影咗嗰啲相，你睇翻，你都會好自然會 recall 翻你好多個 memory 啊，去過嗰度啊，坐過個驢仔啊，坐過隻馬，唉幾開心啊嗰一日，係咪啊？就咁俾你睇都冇乜感覺，定係原來你經歷過再睇個感覺仍然會存在，而且更加大，佢咪更加願意同你又一齊去睇翻圖書嗰個嘅一個嘅反應咯。而且小朋友去倒橙汁嘅時候，哇，連呢一啲嘅容量概念都可以用肉眼睇到，係咪啊？咁所以榨橙汁係一個好好嘅活動，唔難進行。而且其實好似呢個榨橙汁器咁，一般嚟講都好厚嘅。如果係用翻小朋友嗰套台凳咁矮嘅，就算跌咗落地下都唔會爛得去邊，係啦。咁但係當然要睇住安全進行啦。咁所以呢一個活動唔錯㗎，佢亦都係有步驟性，容易步驟，好吸引小朋友。大家有機會都可以喺屋企同小朋友嘗試去做喎，好唔好？係啦。咁下一個活動就係關於抹台。你哋小朋友，你有冇俾佢幫下手，俾條布佢毛巾？我哋開飯咯，幫手抹下台。其實好簡單，抹台。抹台嘅時候，我哋有兩種，你可以日常生活真係俾條濕毛巾去抹，又或者呢個係難少少嘅，呢個係有埋水桶，有埋海綿，你可以同佢當係玩洗台啊，我哋叫洗台。因為原來其實係個方向啊，上下左右，你唔使特別講，亦都唔係特別捉住佢手嘅，但係你可以俾個空間咁去。呢個點解有埋海綿，有埋嚿梘咧？個原因係因為當你見到張台有泡泡出現嘅時候，佢就會見到啲地方冇喎，你咪可以指俾佢睇，咁佢咪有個空間概念喺度。哦，原來要呢度都要插埋嘅，要呢度都可以抹晒泡泡啦。當我要搽晒泡泡啦，當我要洗乾淨抹走啲泡泡嘅時候，佢可以好明確睇到上面仲有冇番梘泡留低。
然後最後用乾布再抹翻乾淨等等。嗱，就好似呢兩幅相咁，我又俾小朋友嘗試用濕布就咁抹台啦，平日幫我去抹啦，佢亦都係愛護緊個環境嘅喎，亦都有試過真係將同一張台嚟嘅，我亦都有試過將呢一張台咧搬到入去個洗手間我個企缸嗰度。俾佢喺度用泡泡抹，呢個就其實佢嘅沖涼液嚟嘅，係啦，咁就安全啲啦。有時唔驚小朋友啲皮膚太敏感咁啦。你見唔見到啊？因為用泡泡啊，我就可以指俾佢睇，哦呢個地方冇泡泡嘅，係咪啊？唔夠乾淨喎，呢度又係喎，再幫我捽啊！佢都要用力擦㗎，係咪啊？佢而且唔係淨係用小手機喎，大機亦都用緊啊，上下捽、上下左右打圈圈咁玩好耐㗎呢個活動，係啊，佢哋好中意㗎。咁所以嗱，呢個狀態就係我頭先所講啦。我隔離係一個小書櫃，小朋友就係喺呢個 area 度做唔同嘅活動啦。平時係啦，喺個廚房個門口嗰邊咁嚟做。咁隔離有個盆栽就可以幫我抹下嘢喎。係啦，我前面佢真係對住埲牆㗎。咁但係其實周邊咁當然有其他嘢嘅。但係當佢真係進行緊啲靜態活動嘅時候，前面就冇咁多玩具或者其他嘢去分散佢注意力咯。好，咁講翻抹台嗱，你見到啦，個興趣點喺邊啊？中意玩泡泡咯，係咪啊？有水擠出嚟嘅喎。如果我頭先用海綿嗰個。抹唔乾淨嘅時候，哇！真係有時可能佢哋玩完漿糊啊，有啲地方黑黑地，用力捽，真係會捽甩嘅喎，係咪啊？同埋洗完乾淨摸落去嘅時候咧，由佢最初立黐黐到有泡泡滑嘟嘟濕立立，最後就變翻滑嘟嘟嘅乾淨嘅，係咪啊？咁好明顯呢個都好簡單嘅步驟，就係用水咯，用海綿咯，用泡泡咯，咁所以唔難進行嘅呢個都係啊。咁我亦都講真，佢如果真係要 Montessori，佢有一個指引就係要好規矩咁樣上下左右前後咁捽，咁我係用咗呢個嘅方向同我小朋友玩，因為我個目的係呢一個，我個目的只係其實佢可以幫手一齊關注屋企嘅整潔啦，亦都係有佢個動作大小肌肉嘅協調啦，學習緊一啲步驟或者有個唔同嘅 five senses 嘅感受，有海綿啊，有水啊，有泡泡啦，係咪啊？能夠增強佢覺得我都自己做到啲嘢嘅自信咯喎，我反而就係着重呢一樣嘢。佢個本身個學習目的，佢要正確步驟同技巧呢啲，我就真係冇咁誇張，要好 rigid 咁樣一定做到。因為其實小朋友10多個月齡嘅時候，我希望一個 practical life 係幫助佢提升佢一啲唔同方面嘅技能，而唔係想佢變得太過死板。係啦，因為 Montessori 有一個情況就係佢孤立同獨立性好強嘅佢啲活動。但係有一個弊處嘅就係有時去唔變化同埋比較規限性，呢個亦都係大家需要好自己學到唔同嘅教育理念嘅時候，你自己有冇 modify？有啲嘢係咪唔需要跟足咧？我自己去睇翻，可能我需求喺邊度就可以啦。而另外最後呢一個示範，關於插花咯喎，插花呢個年紀真係要大少少做。如果細少少嘅小朋友點去做咧？細少少嘅小朋友咧，就可能只係真係我買咗花翻嚟，媽媽已經剪好晒啦。唔好係玫瑰嗰啲有刺啦，普通嘅花，你叫佢純粹真係你都有花樽倒好晒水，你叫佢幫你插落去，然後佈置屋企都可以。但係大啲嘅小朋友，我諗起碼都有3歲，甚至乎再大啲，好似我嘅小朋友，以下落嚟嘅片段就係我小朋友咧，佢去嘗試幫我插花嘅時候做嘅喎。咁你又可以睇下佢點樣插花，就係將而家呢度呢啲中文字嘅流程，佢成個做咗出嚟，由佢去預備水啦，佢去剪埋花，度個花嘅高度啦，佢去處理翻佢剪完嗰啲嘅花朵唔要嘅部分點樣去掉，同埋最後佈置家居呢啲成個完整嘅流程我都拍咗出嚟，大概3分鐘嘅片段，咁我哋一齊而家嚟睇一睇咯。可能呢個部分咧，如果喺網上面睇就比較 loading 得耐，咁我咧去翻播放翻我自己部機收藏咗嗰條影片俾大家睇一睇啊，請稍等一下。好，咁而家咧大家就可以繼續睇一睇，係我嘅小朋友咧，佢喺度幫我手插花嘅活動咯。佢平時有時候咧就會自己直接入洗手間嗰度幫我去斟水嘅，咁但係由於今次拍攝嘅關係咧，我都比較難去追住佢不停移動，所以我就預備咗一壺水，請佢自己幫我倒落個花樽入邊啦。嚟睇下小朋友都要好專心專注，佢都會好自然地識得要扶住另一個器皿扶住花樽啦，係咪啊？咁因為佢都比較大啦，佢有5歲半，所以我就咧俾咗把大啲嘅鉸剪佢，叫佢自己幫我去剪開成個 package，然之後咧成個 packing，跟住然之後自己幫我去量度啲花嘅高度，然後去插放咯喎。係，咁呢個部分我哋可以快少少，因為佢都剪咗好耐，因為有啲膠紙黐實咗。嗱，係啊，所以我真係冇幫佢啦，呢個係一拍到底㗎。佢剪開咗，係啦，因為其實咧佢平時都有幫我去插花嘅，所以佢都知道個步驟性喺邊度，同埋做啲乜嘢。其實插花都幾好，小朋友咧個耐性可以慢慢學習啦，而且呢個步驟當然係比較更加多，所以就適合大啲嘅小朋友啦。
咁但係你話細嘅小朋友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可能係你已經預備好咗，你淨係叫佢幫我插落去啦，係咪啊？如果有啲再大啲嘅，3歲幾嗰啲，你就可以叫佢嘗試幫你試下，剪下個包裝袋咯，容易啲嘅位置，因為佢大啦，咁佢咧亦都平時有咧幫我插開花，我就今次俾佢成個過程自己嘗試做咯喎，咁佢會自己咧嘗試剪幾長，剪幾多咧？咁佢就會逐枝花咁去做。你諗下，其實所以個過程點解耐性會容易培養到出嚟，係咪啊？因為真係一個靜態活動，但係靜態得嚟，佢個手係冇停過㗎，佢個眼睛係冇停過，佢要觀察個高度、觀察個長度喎，係咪？一支一支好小心咁去做，因為佢以前幫我插花嘅時候，佢試過㗎。嗱，而家佢有時都會揸住個花冧，係咪啊？佢試過太大力整死咗啲花，佢哎呀咁佢揈咗落嚟喎，爛咗喎，我係啊，就生長唔到咯，咁就浪費咗啦。要好好愛錫佢哋，要小心啲㗎。同埋真係放落去有冇放中到插到落啲水度咧？插落去嘅時候有冇又傷害到其他花㗎？等等，咁佢就一路嗱，佢自己嫌咧，因為插落去嘅時候啲葉太阻埞啦，因為咧原來呢幾支插落去個樽口唔夠大喎，哎呀咁啲葉就會頂住咗佢，咁所以於是乎咧佢就要搣開少少啲葉啦，咁樣去佈置佢啦。咁佢一路咧係啦，我飛快翻少少啊，佢就後來幫我完成晒剪好晒唔同嘅花。跟住幫我咧插放到落個花樽度，嗱，咁係咪就咁就做完啦？所以嗱，我哋作為父母嘅時候就要留意下，或者可以口頭嘅提示佢咯，譬如擺翻好把鉸剪，擺翻埋一邊，係咪啊？點樣攞鉸剪俾人點樣做？佢首先就要將一啲咧佢用完嘅物品係啦，剩餘多咗唔需要嘅葉啦，一個葉枝啦，就掉咗佢，掉咗佢之後。後來佢又再幫我，因為佢佈置好咗個花，係咪？佢擺好咗，插好咗個花，佢就幫我攞去佈置啦，咁樣。咁所以咧，佢都好開心啊。咁咧，嗱，呢個冇錯啦，就係小朋友插花個過程咯喎。好啦，咁我哋翻嚟咧，我哋嘅 PowerPoint 裏邊，我哋可以繼續睇下啦。頭先喺插花嘅影片當中，就好似我咁講，因為小朋友揸住嗰朵花，係咪？揸住嗰個花嘅個框個莖部，佢可以感受到佢個柔軟啦，係咪啊？嗰朵花係咪涼涼地？係咪啊？滑滑地？佢要去剪嗰朵花個空間啊，個比例啊，有冇又太長，或者啲葉有冇頂住，插唔插到落水？係咪？呢啲好自然，一定要注意到。跟住咧，當佢要咧剪嘅時候，哇，個手眼協調啦。我亦都有，其實我有提佢啦，喂，唔好再揸住個花冧咯，唔好咁大力喎，你都唔小心揸住咗喎。嗱，最後當然佢可以幫我尾翻屋企啦，佢都好有成功感啊，因為真係擺翻喺屋企嘅餐台度，係佢插㗎喎，覺得好叻喎。嗰個步驟亦都係啦，佢知道要有水係咪啊？要知道小心去保護嗰啲花瓣，視覺判別測量呢一樣嘢係俾佢發展緊。亦都係知道點樣可以裝飾擺落去靚啲，係咪啊？有美感嘅提升，小機就一定有啦，用緊鉸剪嗰個能力係咪啊？仲要係大人嘅尖鉸剪先剪到。嗱，所以其實 practical life 咧，你見到呢啲例子上邊有細嘅小朋友，簡單嘅到步驟性更加多，大嘅小朋友都適合去做。原因係其實咧，你見到佢哋做嘅時候，哇，無論係揸橙汁、洗台、插花、專注力、手眼協調，佢個人獨立性。同埋個秩序感，因為好有步驟性，一定都係喺度發展緊。其實呢啲就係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屋企嘅事務，你覺得好 general 喎。但係其實你有冇諗過，就係因為佢俾佢有真係操作嘅機會，佢大大提升咗佢嗰個感受、印象與記憶同興趣，所以 back to 翻去平面嘅書本紙張嘅時候嘅圖卡，佢更加有強烈嘅記憶，令到佢更加願意或者認識到嗰個認知嘅物件係乜嘢，係咪啊？比我哋可能來去淨係睇 flashcard 更加有效。所以父母個角色就係當佢哋專注進行緊，其實我哋盡量少説話，亦都唔使協助咁多。我哋睇下佢有冇困難先，佢自己解唔解決得到。咁但係當然，譬如好似插花咁高難度要用鉸剪，你睇翻佢個年紀啦，你唔會1歲就俾把鉸剪去咁做噶嘛，係咪？你都係一慢慢咁樣個進程先去做到。你睇翻佢嘅年齡與能力，俾翻相輔相成一啲相對應嘅活動佢哋去做，OK？咁但係我哋就盡量唔打擾佢哋，淨係從旁觀察佢哋。我哋做示範最初嘅時候，都係揀一啲適合佢嘅年紀、月齡、簡易步驟開始，容易嘅步驟開始，清楚嘅步驟動作，佢知點做啦，咁佢就會去跟住模仿，佢容易模仿都有個成功感。縱使係有地方出錯，亦都容易去 correct 㗎，冇問題㗎，係咪？係啦，我哋安全就可以啦。嗱，最後嘅總結，所以你見到今日主要講環境嘅 setting 啦，啱唔啱小朋友嘅尺寸大小啊？係咪符合佢哋嘅發展啊？係咪可以減少一啲嘅環境干擾啊？等等。
點樣打造好環境之後，俾呢啲家務，俾呢啲工作驅動佢嘅自發性，全部活動都好自發㗎，係咪啊？食物準備啦，抹台啦，係咪啊？自己梳頭啦，等等自己着鞋啦，少説多做啊。Montessori 強調要，因為就係冇干擾小朋友，反而我哋動作示範要清晰。呢啲家事呢啲工作，其實佢嘅 sensory 動作亦都係幫小朋友大大提升。記得啦，爸爸媽媽就算係工人姐姐都好，都係我哋一個好好嘅觀察者同引導，我哋做一個嚮導，而唔係淨係做服務佢嘅一個工人或者家人喎。我哋咁樣先係真係幫到小朋友。咁今日我個分享就係咁多啦，希望咧今次一啲唔同環境嘅實例，一啲玩具嘅舉例，同埋仲有剛才一啲影片示範，希望都等大家有更加多嘅概念，認識到 Montessori 嘅 practical life 係啲乜嘢，大家可以好好咁嘗試喺屋企同小朋友進行，等佢哋咧可以提升發展更多嘅能力啦。好，咁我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咁希望大家鍾意呢一條影片啦，再見。